係點樣啊？講膠原蛋白胎定係講你自己呢？講我自己啊，小賢姐姐，我而家咧有件事想你幫手嘛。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你講啦，講你自己啦。我以為講我自己，講啲膠原蛋白胎先。咁你講下點樣呢？關於我仔噶，你個仔啊？因為咧，係啊係啊，小賢姐姐。啊。因為我同我老公啊嘛，就平時喺出邊做生意嘅。咁我仔喺讀初中嗰時咧就好叛逆嘅，而且咧加上我家婆又好縱容佢，所以讀高中嗰陣時未開始同佢啲朋友啊出去飲，有時又唔返屋企，喺同學嗰度過夜嘛。咁我家婆咧又管唔到。小賢姐姐你知道嘛？你上個月咧佢就同幾個同學咧帶咗2個低年級嘅同學去咗屋企玩。當時可能喺同學屋企啊嘛，偷飲咗酒，咁就唔知嘛，我哋都唔知噶，你知噶，即係後生仔咧對啲異性有啲懵懵懂懂嘅，係咪有好奇心啊？咁我仔咧當時就諗住同一個低年級嘅女同學啊嘛，同佢表白，想同佢發展嘅，但係嗰個女仔唔肯。你個仔讀高中啫喎，聽你啱先講。係啊，高3噶啦。咁你講啊。因為當時咧，即係話啲同學可能飲得多啦，就喺度起哄嘛。咁我仔咪覺得冇面咯，就抱住個女仔。點知個女仔啊，啲反應好鬼大，仲走咗出去。咁走咗出去之後，你話走咗就走咗啦，啱好撞到嗰個女仔嘅嗰個龍鳳胎嗰個哥哥啊。跟佢大佬咯，跟住咪打咗起身，打交喎。嗰個男仔好鬼惡啊！你都唔知啊！將我個仔而家打到腦震盪，頭部縫咗5針啊！5針啊！哦，聽到。咁我老公知道之後咧，咪即刻趕咗過去嘅。見到我家婆喺度喊到死來活去。後尾嗰個男仔嗰個家長過嚟咗之後，我哋唔同意和解嘛，因為一諗起呢件事咧就好窩火噶，係咪？佢咁樣對我仔，咁嗰個家長又話，佢話佢個仔咧讀書成績好，話唔想有個大案留低污點。咁小賢姐姐你話咧，得我就得一個仔啊，就算佢有咩唔啱嘅，咁你唔啱，你唔可以咁樣打我仔啊嘛，係咪？你講到底，我仔咧只不過係抱下你個女啊嘛，咁有咩巴閉咧？係咪？我仔中意佢，咁我覺得男女之間都好正常噶。咁你要睇下人哋願唔願意先得噶。如果人哋唔願意嘅話，夾硬嚟嘅話係有問題噶。同埋咧，而家咧我哋都係讀書階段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而家即係話打咗起身嘛，又縫咗幾針，所以佢哋而家嚟到我哋呢度幾次啦。我同我老公都冇應承同佢調解和解嘛。即係要告鳩柒佢個哥哥。係。女仔哥哥。咁然之後咧？咁第3日咧，我哋又因為呢件事去咗差館嘛。點知嗰時咧，佢個仔突然間就暈咗啦，送去醫院檢查先發現，佢個仔咧都斷咗一條肋骨嘅，同埋嗰個脾臟有少少啲出嗰啲血咯。而家咧就係佢哋想搶律師，仲話我仔過咗18歲，屬於刑事案件。仲話得犀利啲啦，話我仔咧群毆咯，所以話要告埋我仔。你話點算啊，小賢姐姐？小賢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即係話聯繫佢個家長上嚟咯，睇下點樣去協商咯。聯繫佢嘅家長啊？我想問下咧，嗱呢件事咧又唔係好長，又唔係好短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有冇人咧？有冇女家長啊？有冇女家？我先唔連人哋嘅家長上嚟，先連一個女家長上嚟啊！我問佢，佢心目中係點樣去諗嘅？啊？有冇人願意連上嚟呢個話題？因為咧比較激動啊！我唔係話幫唔幫你啊，幫唔幫親啊之類嘅，因為我唔夠膽講呢個話題。呢個叫開開心心嘅嚇。你好啊，開開心心。係。小賢姐姐。你好。係。點樣咧？就呢件事講下你又。呢件事啦，點講啦嚇？首先
佢個仔係18歲，仲要揾一個低年級嘅。如果假如嘅話係發生咗關係，呢個女仔係同意嘅情況下發生咗關係，人哋父母都可以告佢個仔嘅喎，告佢係未成年少女喎。呢樣嘢你要考慮清楚喎。咁大家都係朋友啊嘛，係咪？唔冇得講朋友與唔朋友，所以就係冇咯。有呢個仔又好大鑊嘅喎，咁又都冇啦。又喺度講先啊！之前你又話人哋打到你個仔點樣，你又唔肯原諒人哋，因為抱咗一下啫嘛，係咪先？都冇咁嚴重，咁樣抱咗一下出咗血，打到而家咁嚴重，點解依家肋骨會有問題？調翻轉嚟，你依家又唔知點辦咧？我又問翻你啦，當時你又唔肯，你話你一個仔嚇，到依家調翻轉件事嚇，你玩下鬧下啫嘛。嗱你咁樣講就好雙標啦嚇。咁呢件事咧又唔係我仔一個人搞噶嘛，係咪？小朋友，而且係你個跑出去咗之後，18歲成年噶咯喎，18歲成年唔屬小朋友噶咯喎。嗱你又要咁話，大家都係父母。但係佢跑出咗之後咧，係咪即係話佢大佬咯？佢大佬雙胞胎哥哥咯，做相反你個仔唔搞人哋嘅話，點解人哋會打交？打交雙方都有錯，係咪？大家都有錯。當時如果你個仔唔係咁那麼嚴重嘅話，咁大家私下協商咪好咯。變你鎖口講中，人哋個仔讀書都可以嘅，咁大家都係小朋友，大家都係讀書嘅，咁點解唔可以原諒人哋咧？唔可以，即係話大家可以協商和解，點解唔可以咧？就正因為你自私，到呢家調轉頭嚟啦，你個仔打到人哋更傷啦，啊！你更麻煩啦，人哋一請律師一告你，你仲麻煩，又到你個仔，依家又到你個仔你有事啦。所以做人咧反而就有時啲嘢就冇去到咁盡，因為你呢樣嘢我覺得你去得有啲盡啦。咁你睇下嗰個家長喺嗰時，佢都話咗點解佢嗰個家長佢都話啦，佢個仔讀書成績好噶嘛，咁佢都唔想要個學債，係咪？讀書好嘅，咁你咪大家一人讓一步算。小朋友邊個都唔想，即係父母邊個都唔想小朋友有事嚇。我亦都係為人父母，你亦都係為人父母嚇。大家都唔想大家小朋友有事。咁呢件事咧係過咗幾日先講嘛，咁啱開始嗰時都唔係咁樣講㗎，係咪？佢都唔想佢個仔留低嗰啲污點啊嘛。咁而家咧要佢發現自己我哋俾打到咁樣啦，我哋就要接受啦。咁佢而家發現佢有問題。當時你唔係咁講喎，人哋嚟同你協商，你唔同人協商喎。但係我當時睇到我仔傷得咁犀利，我邊度傷得有幾犀利？邊度搞嘅係咪？大掛到一驗就知啦，傷得有幾犀利。咁點解？而且嗰個女仔佢都貪心啊嘛，佢接受到我仔又唔講都話貪心嘅喎，因為人哋唔制，你點解仲要去追人哋咧？如果人哋制咗嘅話，你呢樣嘢亦係好大鑊嘅，嚇，亦都係好大鑊嘅。你懂得法你就知道㗎啦。阿姐姐，阿匿名姐姐，其實我覺得咧，開頭你講嗰陣時，你開頭一講嚇。啊！你講，你繼續講啊，因為我唔方便講呢個話題啊。你一開頭講嗰時，第一，你個仔做錯啲咩咧？就係當個女性唔同意之下，已經係唔好講話佢成唔成年啦，都已經構成咗非咩啦，係咪？就算係抱一抱都好。咁第二就係上面個姐姐話齋，你聽人哋講埋先好冇？你聽人講埋先。第二咧就係學嗰個姐姐話齋啦，你開頭氣勢太嚴啦。你都識講啦，兩個學生仔得人搖處且搖人，即係大家都唔想話毀咗學生仔嘅前途。但係你個仔有錯在先，佢係佢個哥嘅，有乜可能唔幫個細妹出頭先？即係我覺得又係正常嘅喎。咁好啦，而家你開頭氣勢咁嚴。而家到頭來嗰個男仔傷得咁重，你又難怪人哋去揾律師咁樣去對你嘅喎。係啦，阿拉你講得最啱啦，真係好難怪人，因為大家都為人父母，係咪先？大家可以換位思考嘅。當時你係換位思考下嘅，呢件事冇搞得咁嚴重嘅，可以大家咁樣咩嘢過去嘅，咁可能今日人哋唔一定會搶律師。
係咯。咁你睇下我仔咧，當時都送咗禮物，之前都送咗禮物俾呢個女仔嘅，送唔送禮物，佢都係貪心係咪？大家都咁佢係接受咗我仔嘅禮物，你接受咗之後，一睇就係唔正經嗰種啦，係咪？小小年紀啊，就貪慕虛榮啊！哦，嗱，你仲要咁睇下你個樣話人語氣，哋，你個大家語氣仲要同學仔一咁樣嘅。齊玩，人哋約佢要佢去佢就去，係咪？加上我仔咧，而家根本都冇同佢發生呢啲關係。咁冇所謂，關你一打斷就立骨啦。阿姐，我想問你啊，喺學生時代唔係男就女噶啦，就算係你話一班人去玩都好，大家都係規規矩矩噶嘛，冇話要攬攬抱抱噶嘛，冇承諾呢樣嘢噶嘛，你點解要喺呢一個時間你要叫人上嚟協商，你仲要話人哋個女係唔道德呢？唔係好人呢？係咯，咁你睇下呢個女仔咧，佢本身都年紀又細，係咪？我仔先18歲啊，咁佢咧又係低年級嘅，咁佢做嘢佢唔經大佬啊嘛，係咪？又係你個仔唔又經大佬啊！咁佢唔會咁隨便，佢哋人啊！唔係阿麗，佢話佢個佢哋要喺我哋屋企飲酒，係咪？咁佢嗰個咁呢個話講翻嚟啦，佢嗰個雙胞胎嗰個哥哥做事都唔驚大佬嘅。你不分青紅皂白，你咩都唔分清，你就打我仔。哦，一班呢個 level 你都幾野蠻㗎男仔同女仔，佢表示係好正常啊嘛。一輪嘴我唔同你講啦，我落去啦。真係太野蠻啦！即係真係係啊嗰個立場喺佢嗰度有利咧，佢就會做出對人哋唔好嘅嘢。咁我都唔知佢個父母係點樣教嘅。好啦，嗱，你係咪？好我唔知佢對父母係點樣教嘅。你要去人哋屋企飲酒，我講句我落去啦人哋嘅禮物係咪先？你都係啲人。我唔係野蠻啊，我係講你依家你睇你依家仲幾細啊？野蠻，你完全唔講道理㗎，冇得講㗎，你呢啲唔講阿道理 Sam 哥，你㗎。係咪咁教仔㗎？唔係，我落去啦，少元，我自己落去啊。等我同佢講俾佢啦。你點教嘅？阿 Sam 哥，你小朋友高中㗎啦。你講完我冇得講㗎，Sam 哥。可以咁樣嘅。 Sam 哥，點解講下先啦？你講完我冇得講㗎。嗱，教小朋友，同我一齊玩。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嘅？點樣教小朋友嘅？你哋講嗱，大家都係讀高中㗎啦。我想話佢點教仔嘅，教到個仔對人哋喐手喐腳，仲話人哋父母點教？咁女仔，咁男仔追求女仔好正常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哋一齊喺度飲酒嘅喜好。啊！起號嗰時咧，大家飲咗少少酒，都唔至於咁嚴重，係咪先？飲呢個頭，按你嘅思咁我個仔維。咧都以為女仔會好堅持啊嘛，所以咪主動攬下佢啊，你好啊，陣陣共，你好啊，陣陣共。唔使共。唉，連住係個女仔啦，都唔會拒絕㗎，有啲咩嘢就啊，你講你講。以佢還贏係咪先？所以咪去攬佢咯。講得煩啊！真係想唔想屌鳩你唔得㗎。你個仔係想溝人哋個女，黐撚線嘅。你個仔喺屋企度俾人打正常。咁係啲同學一齊起哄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個仔咪覺得你個問題啦，搞下你個仔啦，傻閪嚟嘅都，真係唔咁個女仔都唔堅持啦，一唔係人哋約佢出去，佢會出去咩？就係攬一下啫嘛，係咪？咁你攬一下都唔使至到咁樣打到兩個人咁嚴重嘅。你出聲住啦，你唔好出聲住啊！你咪嗱，你唔想個仔坐，你聽聽啲家長意見啊！你只係求人哋，係啊！你走上嚟仲講人哋壞話，你有心嘅，你唔係咁樣嘅。求人哋，唔好聽，你個仔再咁落去，你想入去坐你個仔，翻一頭頭。你知唔知嚴唔好重性？裝大兒，你仲咁樣做你個仔，你冇仔送終啊你！咁唔好咁講，講得毒得滯啦。自己邊度錯喺邊度仲唔知，係推卸責任，一上嚟就吱吱喳喳。你想你想唔想你仔又會坐？你想搞人哋嘅女，你搞到而家俾人哋打，抵打話俾你知。你個仔衰鹹濕啫！你依家上嚟係求人哋同埋和解，係推卸責任。你係咪想你個仔一世係啊毀咗你前程嘅18歲？18歲啦，咁嘅仔嘛？你明明自己嘅仔唔啱，喺度推卸責任，又話乜柒又乜柒。你做父母，你兩公婆一擔擔嘅。一陣你啲家長上嚟，我哋全部由佢直接起訴，冇同佢和解，睇佢咁巴渣啦。咁我個仔係淨係攬下佢啲啦，都冇做到咩嘢係咪？你又唔知咩搞到個女仔咧，小賢姐姐，哎呀，小賢姐姐，你講呢啲唔講道理嘅評論員同佢踢下落去啊！一個個講，一個個講，唔係啊，唔係話講唔講道理，你要聽聽先啦。
吱吱喳喳上嚟明知你諗下自己係上嚟求人哋和解，喺咁多知整，一上嚟講到人哋你咩其實你覺得你啱唔啱嘅姐姐？你係咪要人咁你哋個女話我得一個仔嘛，係小賢姐姐係咪？我得一個仔，佢生得咁大，我都唔捨得打佢㗎。你個仔先係仔啊，人哋唔係人哋個女唔係女啊。講嘢都咁鬼惡毒。你仔啊？唔係惡毒，咁你人哋講道理，你要諗過講道理先得噶嘛。姐姐，你咁，你咁樣教個小朋友，我話俾你知，呢個小朋友係種出嚟嘅。你唔通諗下人哋都有罪嘅咩？你個仔啊唔使講啊，坐硬監嘅你個仔啊，群毆。如果幾個人咧屬於群毆性咧，係團伙判得重啲嘅，加上喺你屋企，又係喺你個仔主動性，係起訴你個仔2條罪。你依家仲未知道佢嚴重性，係吱吱喳喳。佢唔知啊，三哥。咁攬下啫嘛，係咪都會有咩罪啫？咩攬下？咁你冇可能冇諗過其他女仔㗎？啊？係啊，小賢姐姐。如果你係女，你有冇諗過換個角度諗啊？你咁冇人性嘅説話都講得出嘅？你如果係攬咗我個女，你死硬啊！我唔劈死佢。有揦嗱，唔好爆粗啊！真共啊，真共你咪爆粗啊！咁我已經攞咗錢過去啦，係咪嗌咗和解啦？你梗係想和解啦！一陣家長上嚟，我全部集體有佢起上去。咁喺國外人哋點解嗰啲鬼佬仔啊，人哋見面嗰陣時未攬住咧？係咪諗下用咩咁用咩啫？咪中國啦，傻咁而家我都想同佢哋和解，但係佢將我啲錢掉咗出去啦。係我哋唔想和解，係佢哋唔想和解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你有錢賠得啦。格都有你啲人。哎呀，自己做錯事去求人哋，做啲吱吱喳喳，仲話唔知點教推卸責任啊！咁冇人性嘅你真係。哥仔姐姐仔，而家咩時代啊？你哋仲以為係舊社會咩？係咪？咁大方啊！你隻仆21世紀，唔好講啦！姐姐啊！二台收住啊，二台，等我嚟啦，一你蚊。送得上嚟鬧我冇做鍵盤俠，係咪連1蚊雞都唔捨得用上嚟？嚟，我想問下小賢姐姐啊，你直播間啲評論員點解咁粗魯但冇素質啊？我哋你唔使有素質，我哋有獎金摸人哋有素質，真係。一蚊我覺得好有素質咁問你，你頭先話人哋收個禮物就唔正經，咁送禮物嗰個係咪係鬼嚟㗎？講呢個。喂，小賢姐姐你好啊，你係咪啱先嗰個姐姐啊？係啊，小賢姐姐係我啊。小賢姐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冇嗌嗰啲，哎呀咁鬼惡毒冇素質啲評論員上嚟？我係真心想和解嘅，一唔係我都唔會嚟連線。你真心想和解嘅，你係用咩姿態咧？你話我哋直播間嘅人惡毒係咪？咁你覺得咧？你覺得佢哋惡毒，咁你覺得咧？你對對方嘅家長有冇惡毒過先？你話咁樣，嗱咁我冇理由唔連上嚟嘅，人哋花1蚊雞。喂，你好，你唔惡毒，最有素質係你。你不如咁啊，走法律程序啊，等個官嚟判咪係咯。咁呢件事我哋喺私下嗰陣時，我哋都攞咗錢，我哋都攞咗錢去和解噶嘛。咁你講到你哋頭頭是道咁有道理，係佢哋裝清高，將嗰啲錢掉出嚟噶。做乜唔走法律程序？講得咁有道理。使乜搞到咁嚴重先係咪？走咩法律程序啊？都係小朋友。咁當時點解你要煮死人哋個小朋友咧？點解你當時你又唔願意咧？你咁清高，你仲求人做乜嘢啫？我今晚連麥咧，我都係想下大家可以出到嗰啲好嘅意見俾我，係咪先？又唔係話做又冇做到咩事，即係攬下啫嘛。咁嘅話都講得出嚟。我哋而家係嚟和解，唔係話嗌你哋嚟批評我㗎。你和解係嗰種態度冇先？而家你有錢，你都冇辦法。咁嗰個女仔佢自己都唔堅持啊嘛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你話我仔可以咁樣嘅咩？到我講，你仔啱啱18歲啦，係嘛？啱啱夠稱啦，係嘛？等我講幾句，阿姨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你首先第一點，你仔送禮物俾人哋就已經圖謀不軌在先，係對人哋有想法。追女仔送禮物好正常噶喎。咁你個仔就對人哋有想法，你先咁做啫。啊，咁人哋收都正常噶。冇收到啊！我知道佢媽媽，我打聽過佢有嗰啲乜嗌咩嘅。
佢如果收咗呢筆錢咪好咯，第一點，做咩事都冇咯。你嘅仔追人哋就係送人哋禮物，你剛才咪話人哋女仔收你禮物咩？你嘅腦係咪有問題啊？得咗嗰啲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呢件事已經到後邊㗎，咁佢可以唔收㗎嘛？咁等個官判啦，等個官等呢個社會同你冚家上一課啦。咁我仔送禮物佢冇咩唔啱㗎。咁你話唔中意，咁你可以拒絕禮物啊嘛？你點解要收我仔禮物先？係咪？點解要收禮物啊？我就唔明啦。先16歲喎，貪唔貪心啊？唔貪心，唔堅持。咪你好。等個官嚟判啦，你反正你都係人哋你理虧咧，你就到你唔知道理虧㗎咪？依家到頭嚟你理虧咧，就想要和解，邊有咁便宜嘅嘢㗎？咁我哋大家乜好處你攞晒啊？真係啊！我哋後生嗰時未有俾人哋追過係咪？我個仔追佢，佢可以收我。阿姐姐，阿匿名姐姐，我想問清楚一句，你個仔去追人係咪都要人哋願意？係咪？咁佢可以唔收我仔禮物㗎嘛？係咪先？我想問一下，收禮物首先我哋俾你個計摩。你如果人哋求婚，係咪要送埋隻戒指俾人哋啊？你覺得係送戒指俾人咩？我係同你比喻話，咁我如果話我要同你結婚，咁我送戒指俾你，你收咗戒指之後係咪話你同意？咁你唔中意我，你唔同我喺埋一齊，你冇收我禮物咯，冇收我仔俾你禮物係咪？收咗禮物就一定要俾你個仔摸啊！嗱，打個比喻啦，人哋請你食餐飯啦，話要瞓你，你一定要俾人哋瞓係咪啊？係咯。咁你唔肯退翻呢啲嘢，咁你話呢樣咁咩事啫？你個仔有冇叫過人哋退先？同埋我覺得你協商唔係咁樣協商，你協商第一，你侮辱人哋家長，唔該，侮辱人哋個仔，仲要侮辱人哋個女，不知廉恥。咁我想問下你協商何在？咁佢接受咗，咪代表咗接受到我仔係咪？人都係咁樣㗎，人都係咁樣。咁你人哋男人追求女人嗰時唔係咁樣一步一步嘅咩？當初人哋同協商社咧，就將人哋拒之門外。依家到頭嚟就想去同人哋協商，你冇咁邊有咁着數啊？着數俾你攞晒咯。大家唔好嘈，我問一第一咪啊，你個腦唔係裝屎㗎？好明顯係啦，小賢姐姐，好老實講啦，你有辦法你就唔需要協商啦。打個電話俾佢，小賢姐姐打啦，幫佢打啦。打過去做乜嘢啫？打過去做乜嘢啫？你唔好滾搞人哋啦！打過去上訴做乜嘢啊？等我哋教點樣鋤死佢。嗌佢快啲嚟。唔係，小練啊！姐姐，你幫佢打，我都話我直播間呢句話。你話打唔打啦？係，舉手，大家唔好嘈先，聽我講一句話。你而家唔係求小賢姐姐，係命令緊小賢姐姐，你咩態度？你換種態度講嘢。其實你而家講嘢嘅心態咧係高高在上㗎，好唔好啊？你命令小賢姐姐啊！咁明明就係啊嘛，我個仔咧見佢收咗禮物，咁佢唔話同意，我個仔會咁樣嘅咩？梗係唔會啦！你唔好為你個仔揾任何嘅藉口，呢啲全部都係你個仔同你講嘅啫。喂，係啊，咁細個又喺度扮堅持。咁我個仔未係做諗下要咩啫？你成日係唔係俾我老豆肥啊？小賢姐姐幫佢打嗰個電話，連佢上嚟，等對方家長知道佢個嘴臉點幾咁惡心，就鐵定心去鋤死佢噶啦。就算人哋真係扮堅持又點啫？咁你個仔係唔啱啊，係走去摸人哋，非禮人哋啊！咁送禮物咪冇收啦，你收咗，唔係話你而家打過去，唔係啊，姐姐，你真係蠢嘅，其實你一開始你個心態應該要好少少連上嚟，你而家咁樣咧，你等於係你知唔知咁多觀眾喺度咧，你惹起咗民憤啊！你再叫人哋打上嚟嘅話咧，人哋唔會原諒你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咪啱咯，鋤死佢嘛！你明唔明啊？冇小賢姐姐打好啊，因為你幫佢打，一定幫佢打。唔係啊，你打咗過去，你就冇得掹㗎啦，其實。等對方家長知道佢個嘴臉幾咁惡心。唔係，其實你一上嚟嗰陣時候，你應該低姿態去講呢一件事，唔好話人哋嘅屋企嘅家教係點，阿媽係點，阿爸係點。佢根本冇意識係錯誤。其實你唔講呢啲就係啦，佢個意識就唔係協商，佢就係將自己擺到上神台。係啊，咪話講得咁多啦，係咪？大家都有問題，係嘛？咁我可以賠錢啊嘛，係咪？有錢大晒㗎，係啦，睇叫你有錢啊！巴閉啊！你有錢依家有冇辦得妥事啊？
你仔啱18歲夠稱啊！咪咯，你辦得到你唔使妥協啦，你唔使揾人上嚟協商啦。有錢留翻個仔出嚟用啦。我都俾錢佢㗎。有錢你留翻生二胎好好教多個仔啦。咪咯，生個第二個再教過咯。我俾第二個入嚟，下邊好多人排隊。因為佢送你仔去新疆留啲錢俾佢佢買名醫俾你仔穿啊！我俾錢佢，我都係幫咗佢啊，明唔明啊？我都係幫佢啊。啊，咁你又講講呢個錦江倫教，因為我唔能夠講呢個話題嘅，因為咧而家呢兩日係敏感期，今日係5號，今日係高乜嘢啊？我唔能夠亂講嘢嚇。嗱，等一下先，我俾其他人上嚟，我驚我忍唔住會爆粗，我落去先。我頭先咧我就所以我要撇先，我驚我忍唔住會爆粗，我撇啦。大家好啊！我頭先咧聽到一咪咧講有一句啊，佢話外國啊都係攬攬錫錫啊，點解又唔得啊？又話你哋蒙塞啊嚇，又話咩素質啊？咁我先上嚟嘅。呢啲都係藉口嚟嘅。婉姐姐啊，你幫我打電話俾佢啦。你聽我講，而家你唔好打電話住。一咪聽我講，而家你唔好打電話住，而家你打電話咧就係害死你自己嘅仔，因為你講咁多嘢，你想做嘅嘢，你乜嘢都覺得用錢可以解決問題嘅。如果你咁樣貿然叫對方上嚟，係害死你個仔，你明唔明白？你一定要明白自己嘅問題，你自己家教中出現咩問題，講得通啦，你先知道點樣用咩態度去面對呢一件事，咁先至可以救到你個仔。而家你上嚟係想救你個仔，唔係想害你個仔。而家個個都有民憤，你叫佢上嚟，咁咪害死你個仔咯。我係好心㗎咋，我係為咗幫你先上嚟㗎。嚟，就係因為我仔先18歲，我做阿媽嘅，我冇可能毀咗佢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可以賠錢啊嘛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你知唔知以前啊？嗱，我唔講邊個，有一個好出名嘅唱歌嘅啊，佢個仔就係咁啦，都係18、19歲，佢大把錢，佢嘅身家係你唔知幾多千倍、幾多萬倍都唔知㗎啦嚇。佢係都係用錢嚟解決你佢個仔嘅問題。結果有一次，佢個仔同埋同學嗰啲男同學，大家群毆一個女仔，結果入去踩衣車，你幾多錢你都救唔到佢。而家唔係話你有錢唔得㗎啦，而家係你牽涉咗呢樣嘢好嚴重嘅問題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我哋大家都係父母啊嘛，係咪？點解唔可以理解下咧？佢哋都唔想佢個仔人生有污點啊嘛。我都係做父母嘅，你都係做媽媽嘅，我好清楚。一個個嚟啊，一個個嚟，唔好打人哋個名啊，唔好打人哋個名啊 ，KK 啊，平安福啊。嗰啲性質唔一樣嘅。人哋一開始上嚟同你協商嘅時候，你點解唔理解人哋咧？點解你唔接受人哋個協商咧？依家到頭嚟人哋傷過你啦，你就喺度阿支阿咗啦。人哋當初嚟同你協商，點解拒絕人家門外人？仲話人哋嗰個龍鳳胎大佬讀書好叻，唔想有污點。依家你又唔想你個仔有污點？着數俾你攞晒，咁咪係咯？佢之前話佢個仔啊，係咪？咁你點解唔接受人哋嘅開頭？你點解唔接受人哋個協商咧？我話我哋係為咗大家好，咪賠翻佢10萬咯，係10萬蚊，又唔係1蚊雞，係咪？啊，嗰啲性質係唔同嘅。咁我個仔淨係諗住呢個女仔㗎嘛。你而家再講錢就冇意思啦，你明唔明白？知唔知啊？佢唔需要錢嘅咩？係留翻你自己買藥啦，你都好快得㗎啦。你咁早就人哋，小水你唔好講住先，等我講佢。用錢可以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。你今日連得咪上嚟就係用錢解唔到，而家你仲係用錢答嘅話係冇意思啦。你想唔想救你個仔？我就想問你。感情，你覺得佢會放過我個仔嘅咩？唔會。啊，你咁嘅態度啊，係人都唔放過啊！咁而家你俾錢佢都係咁我係減少咗佢哋家庭嘅負擔。係咪先？其實你講話好老實嘅，如果真係冷抱冇可能佢攞10萬蚊賠俾你。唔係1萬，係10萬蚊，係咪？10萬好大咩？阿太，我話俾你聽啊！阿太，我話俾你聽啊！你咁嘅態度咧，你俾幾多錢都冇用啦！你對住我哋都咁嘅態度，你對住一陣間對住人哋屋企人，佢阿爸阿媽，我相信仲過分啊！你講埋啲嘢。我估計咧應該係咁樣，你唔好出聲字，你哋唔好出聲字。你哋都冇明白，我一直應該係咪咁樣啊？你咧收咗啲錢咧，你就收聲啦，切數啦。你睇下你啊，咩新鮮蘿蔔皮啊？
唔係，就千姐姐。係佢阿媽嗰邊啊，要人嗰啲哋當初咩證啊？想揾協商嘅時候，佢肯定擺個好你要靠高姿嗰啲錢去態，維持恰人哋生命咩咁噶啦，㗎。所以而家要你調翻可唔可以轉頭嚟。唔好重複講嘢啊？你可唔可以講一啲新嘅話題嚟話俾我哋知你係有改變啊？你永遠都係我哋同你講乜嘢，你都係永遠係而家要解決呢個問題，10萬個對於你嚟講可能唔大，但係對於佢嚟講係好大嘅事。阿太，你要解決問題好簡單㗎，你睇下你自己態度，你有啲咁嘅態度先有啲咁嘅仔嘅。你所有事情咧有着數嘅時候咧，你就唔出聲，又話人哋同你協商又唔協。好啦，到你個仔煩。一個舉手就舉手啊！我舉手。嗱，我希望我舉手期間唔好講嘢，費事影響阿小燕姐姐直播間。我落去啦，我落去啦。聽咗好耐，阿一咪姐姐，我聽咗好耐，我知道你係一個母親，我都係一個母親，我都知道你為個仔，你上嚟係想為個仔，我知。但係你上咗嚟咁耐，我未聽到你一句同人哋對方講對唔住，你一路上嚟佢打到我仔咁樣，我就要同佢姐姐，我舉手，我講緊我舉手，我頭先都話我舉手期間，你哋唔好講嘢，我唔想影響阿小燕直播間。仲有姐姐，你覺得人哋搞你個仔係咪全部都係人哋嘅錯？你個仔係咪冇錯？咁我仔都受咗傷係咪？我都唔知佢哋係咪特登為難我哋㗎？係咪為咗錢？係咪？你聽我講，係你個仔又受咗傷，人哋個仔又受咗傷。我同你講，姐姐，如果用錢解決到個問題，就唔係問題，就唔使上嚟小院度講。係佢先打我仔㗎。我話我舉手啊！希望你唔好講嘢住得唔得啫？咁你又講先，你講下。冇對錯㗎，好唔好？而家我講緊嘢啊！我而家話你上嚟解決問題啊！你而家想人哋同你協商啊，但係你嘅姿態係永遠都係擺到天最高峰，人哋係最底嚟，仲要話人哋係咩 care 咩嘢？嗰10萬蚊可以對佢嚟講可以10萬蚊好巴閉啊！姐姐，咁而家可以令佢上嚟談一下嘛？係咪？談一下半一下，係咪？你平靜啲個手氣，平靜啲。姐姐，你覺得10萬蚊解決到問題嘅，你就唔使上嚟協商和解，直頭人哋都已經揾咗嚟噶啦，揾咗律師噶啦，你咪等律師去解決咯。到時律師要點，你就一掟10萬蚊，10萬蚊就係搞掂。你未見過錢啊嘛？嗱，我俾10萬蚊你啦，人哋接受咪接受，人哋唔接受咪有個官去判咯。拗咁多做乜嘢啫，姐姐你使乜要和解啫？嚇？你高高在上，你使乜和解啫？我係你個就唔和解噶啦，我永遠係高高在上，我唔能夠抵人一抵，我有錢。我想講兩句。我一直唔講。好啦，咁我冇可能為咗我仔一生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喺度講嗰時，你非要插嘴，我要點算啊？姐姐，你唔好咁，你要聽人哋講先，姐姐，你要平息民憤先，你首先。平常心啊，頭先你講得好啱㗎，我話俾你聽，佢根本就未解決到問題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解決問題係唔使上嚟啦。而家你最重要阿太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咁嘅態度咧，先有個咁嘅仔嘅咋。你知唔知啊？你頭先唔好話成日話打交，係你個仔侵犯咗人哋先啊，個女先啊。唔好成日講話俾禮物啊。喂，非禮嚟㗎，你知唔知都係罪嚟㗎？咩叫抱起啊？你個仔就同你講抱起，唔知仲有冇其他動作啫。但係我只係話俾你聽，抱起已經係非禮啦，已經侵犯咗人哋啦。呢個唔係罪嚟嘅咩？嗱，你聽埋我講埋先，我講埋先。佢一陣冇侵犯到人哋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我想問下呢個嘢係唔可以亂講嘅，因為咧第一係我仔追佢，送佢俾佢禮物，佢收。唔好講呢啲嘢字啦，阿太，你聽我講埋先啦。咁你講埋啦，唔好出聲住，姐姐你聽埋呢個金桔仔，呢個白桔仔講嘅。你聽我講，我就係想講，俾咩嘢都好啦，係咪可以咁樣侵犯人哋㗎？抱人哋㗎？調翻轉頭，如果街嗰度無端端有人抱住你，你覺得得唔得啦？你老公會唔會走去打個人啊？誒，哥哥仔你咁樣講又唔啱喎，係咪？我個仔點會唔啱啊？佢送禮物就可以抱啊，送禮物就可以侵犯人哋㗎啦，你覺得啱咩？你講唔講道理啊？你講唔講道？我唔知你啲咩禮物，我就係想講，就算送鑽石戒指都好啦，係咪人哋唔俾嘅時候可以抱人哋？等下先。你兩個係識得㗎，佢收咗我仔嘅禮物，
就代表佢接受我仔嗰啲愛，係咪？收禮物就代表接受你。我想問下，我舉手插一句啊！嗱，你送咗禮物唔算乜嘢，而家咧就算你落晒聘禮，人哋收晒你聘禮，如果你違背人哋嗰個意願嘅話，你都要入去踩㗎。我同你講，阿太，我想講一句啦。咁你去捐去紅十字會嘅紅十字咩會嘅時候，捐咗去個紅十字咩會係咪你㗎？唔係㗎嘛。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哋呢啲人三觀都唔正嘅，嗰個女仔佢阿太，你一個過嚟，你聽我講埋先，阿太，我未講完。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。接受我仔嘅禮物先。金吉仔，嚟。阿一位嗰個姐姐，哎呀，頭先你話撲人哋湯圓富貴。姐姐等我講一句，姐姐等我插一個姐姐嚇，一位個姐姐，我想問你，頭先你話你個仔送咗禮物俾嗰個妹妹，嗰個妹妹收咗禮物，你個仔攬住佢，咁就冇事係咪咁啊？如果你覺得係冇事嗱，姐姐，你既然你覺得冇事嘅，如果到時佢對方揾咗律師去某院，你就直頭同法官講，法官，我個仔送咗禮物俾佢，所以我個仔要攬佢，我個仔就攬佢，睇下法官點樣判咯。你唔知將呢個事情搞大，知道嘛？因為佢哋屋企又窮。姐姐怕咩搞大啫？你財大氣粗，怕咩搞大啫？你上心，俾我講埋佢先。佢阿媽有呢個問題，咁你攞咗呢筆錢去治嗰啲咩啊？係咪？唔係更加好咩？係咪？我話俾你聽，阿太，你喺度駁我哋嘴冇意思㗎。其實你應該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㗎。其實我即係話俾你聽，我唔係鬧你。你知道㗎，你係知道普人。我即係話俾你個仔做啲乜嘢係唔啱嘅，你係知道㗎。只係你而家係駁我哋。頭先平常心講得啱啊！你夠膽咩？你咪走去律咩師同法咩官嘅時候同佢講咯。佢俾咗禮物就攬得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聽埋我講，係因為你都知，所以喺度駁。你駁我哋冇用㗎。你而家求緊啲乜嘢？你最緊要你嘅原本做緊啲乜嘢？求啲乜嘢？如果你連我哋都講唔服嘅話，你點同人講服啊？係啦，講得啱㗎啦，真係講得啱。你自己知道成件事，你個仔有錯㗎，你點會攞10萬蚊俾人哋啊？係因為打到人哋好傷，你話你個仔傷嘛？你個仔係衰。講啦，講你話你個仔仔，你個仔仔傷啊嘛？係咪啊？你咪唔好俾嗰10萬蚊一齊去見咩律去到同個法咩官同佢講咯，係咪啊？因為你都知道成件事嘅來龍，你都知道錯㗎。我只係想講，你而家最好咧，你就可以講服到我哋。講服到我哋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自然都講服到人哋。你連我哋都講唔服，我哋都做唔到，你搞到我哋個個都鬧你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咧？你唔通下下翹住隻手，即係好似小娟姐姐頭先講動作㗎嘛？我俾10萬蚊你就搞掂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搞得掂嘅話，你就唔使上嚟啦。平常心講得好啱啊，全部嘢講中晒個 point 啊！你有本事嘅，你咪攞去咯。我係見佢嗰個老母咧有病，唔想搞咁多嘢。需要你可憐姐姐，佢哋屋企而家嗌埋個律師嚟，想打死。講真啦，就算人哋得到嗰個 can 啊，10萬蚊係你嗌你哋俾個方法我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姐姐，嗱，佢而家啲態度咧已經係好啲啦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哋咁多位，你聽唔聽到啲態度轉咗啦？嗱，阿太，唔係咁嘅語氣㗎，姐姐。太太，只要講一句，你知道㗎，你知道啱與錯㗎。其實太太，你一定知㗎，只係你駁我哋，或者你係蒙蔽自己去抗拒㗎。你知道嘅話，承認呢個責任，好真誠咁同對方去傾。我話俾你聽，可能有得傾，我未必啊。人哋揾咗律嘅話，可能有得傾。但係如果你繼續係嗰個態度話，我俾錢搞掂，我個仔其實冇錯嘅話咧，人哋唔會同你傾㗎。你真心諗一句，你真誠地。真心講一句，太太，你個仔有冇錯？你自己最清楚。你真誠，你個仔嗱，太太，你知道真誠嘅話，其實你真係知道你個仔有錯。係咪攬人去非禮人哋？咁你覺得你自己個小朋友有冇錯啊，大佬？邊有非禮人哋啫？送禮物你又收，你唔收太太。小袁打電話，小袁講佢都話覺得個仔冇錯。太太，我想講一句。如果連你自己覺得個仔冇錯嘅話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場你係諗住庭咩愛和解咧，係冇得和解㗎。
係因為你個仔，我哋全世界人，你聽埋我講先，太太，係全世界都知道你個仔有錯，而你自己都知㗎，係只係你唔承認㗎咋，你唔承認係因為錯。我而家咪係想解決咯，係咪？我都唔想搞得咁煩嘅。係嗱，所以阿太，我想去講，我唔理你之前你頭先話原本你諗住人哋同你傾嘅時候，你唔傾唔好講啦，抹晒佢。你而家淨係知道一樣嘢，你自己都知個仔有錯，你走去你個仔開端係真係抱人哋去非禮人哋，係呢個事實。然後之後人哋個女仔個哥去打交，互相口鬥。其實你去上到法咩庭嘅時候，你講得服個法官咩？係咪？你自己都知㗎。咁大啫，哥哥仔。所以係啦，我都唔想搞到你煩㗎。咁如果佢一開始嗰陣時咧，佢收咗錢，咁咪一舉兩得啦。唔好講，你唔好再講錢啦。死硬都要咬住。你一個過嚟啊，唔係話死梗啊。咁佢係唔絕情嘅咩？我舉手，你好少少啲態度啊，姐姐，你好少少。如果你再係咁樣嘅話咧，你落去啦。姐姐，你幫我連佢上嚟啦！我真係為咗佢倒數第一咪，你唔好出聲字啊！倒數第一咪。又係我想問一句，咁如果個個都拆緊禮物俾小圓，小圓係咪可以俾個個抱啊？梗唔係啦。咁你叫我劉德華，你睇下佢制唔制啊？叫我德華。我補充多一點，就算係夫妻關係，只要個女嘅唔肯，都個男嘅都會。構成違背父女意願。係啊，只要你去搞都唔得搞㗎，真係㗎，姐姐。個老婆唔制都唔得，都係犯法。我舉手。嗱，我補充一下，嚟，我補充一句啊，佢哋兩個係識得㗎，唔係話哎呀我無啦啦咁樣㗎。哎呀，我講俾你聽，我最後同你講一次，人哋對方係有權揾律律嘅。你而家你唔想搞大件事可以，人哋要搞大佢，你唔可以干涉人嘅。以你今時今日咁嘅態度，你覺得你個仔係冇非禮到人哋嘅就得啦，你就將呢樣嘢。個仔淨係諗下佢啫嘛，佢又冇食佢，連食佢都冇，好唔好啊？你咪同法官講咯，你咪等佢哋搞大佢咯。你搞大佢，等佢哋搞大佢，因為你個仔冇錯。咁點算？你哋講咗算啦，你哋話點算啊？你首先。唔好嘈！你首先你要態度咧，你要改變下，你用謙虛嘅態度。我落去啦。嗱，我嘅三講埋呢句我撇啦。嗱，首先咧，你係咪真係想保住你個仔？首先你態度要端正，人哋雖然屋企可能會缺錢，但係人哋即係人哋有骨氣㗎。你態度誠懇啲，賠錢肯定梗啦。但係你態度一定要誠懇啲，認錯，明唔明？咁你至起碼你和好，你係真心和好嘅，你係為咗小朋友嘅。而家啲小朋友仲細，我希望大家都有個前程嘅。我覺得咧，佢對方家長屋企咧係好有骨氣嘅人嚟嘅。嗱，我講一句。好啦，小四哥你講先。我先講。如果唔想和好，都唔會攤開嚟講啦，係咪先？呢位阿姨，我俾個意見你，如果佢既然去起訴你咧，你就攞10萬蚊請個叻啲律師去應訴，反訴翻對方，因為你嘅仔受傷嘛，你可以反訴噶嘛。你攞10萬蚊請個叻啲律師，鋤死佢就係啦，就咁簡單。我講啊，小四哥，我想講啦，佢諗到你過去冇諗到醫部咩？攞錢嚟請個好啲嘅律律咩？係咯，請個好啲律律咩？佢有錢嘛？佢知道根本就唔。佢知道我同埋小四哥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分分鐘，我唔會咁做。太太，俾我講埋先。我都唔會做得咁絕情，因為太太，你俾我講埋先，我覺得你被子女好，係咪？太太，個禮好，大家都係家長，係咪？聽我講，你一個嚟講。太太俾我講啦，我相信你咁有錢，我相信你已經問過律律嘅意見㗎啦。我相信律律嘅意見都係叫你和解，我冇講錯啊嘛。你一定問過㗎，律律一定問過晒。所以頭先咧，小四哥你講得好啱，請個律師，大學律師都係應該叫佢咧和解啦。因為事實真係你個仔仔有錯啊。其實頭先小圓姐姐講得好啱，佢話俾你聽，小朋友仲細，好多嘢都未識諗。其實你如果真係為啲小朋友着想，你個仔着想，你聽埋我講先。我就係想同佢相處啊嘛，因為本身佢哋家庭條件唔係好好，係咪？唔好再講呢個錢啦，係咪先？唔好再講財大氣粗啦，太太。
太太，你唔好再講你啲幾多錢啦。你真誠覺得，我真係覺得，首先一樣嘢謙虛，第二樣嘢你知道你自己個仔仔係有錯先㗎。呢方面我可以所以道歉。係啊，嗱，你敷記住衍係咪？係啦，你真誠嘅話，我相信起碼有個機會，未必一定得。但係如果你繼續攞錢嚟話，因為你有病啊，所以俾錢你，你講呢啲嘢咧，只會令人哋火上加油㗎咋。所以我都係聽我講，我相信你都問過律律，你應該問過晒所有人。係啊，我相信你問過晒所有人。你聽我講。你繼續講。係啊，你知道所有事情㗎，你問過晒㗎，你亦都知道你自己仔仔有錯㗎，所以我都係嗰句，你同我哋都唔需要鬥硬鬥撐。其實我哋全世界起碼萬幾人啦，唔好講全世界，萬幾人都知道你仔仔有錯，你都知㗎，所以我都係嗰句，你輕輕鬆鬆，或者謙虛啲，同埋承認你嘅仔仔係有錯在先，去同人道歉，同人傾，咁我相信個機會都仲大。好過你成日話攞10萬，就算你攞到100萬都好啦，你咁嘅態度，人哋都或者唔會接受㗎。真㗎，我只係講句你唔得啦，語言識別唔到啦，第二次啦，要小聲啲講嘢。姐姐，一米落咗去啦，一米落咗去。佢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因為咧會比較激動今日嘅人，因為大家都有小朋友，大家都呢個話題好敏感嘅，你見唔到我冇出聲嘅咩？佢咁牙尖嘴，你等佢同個官講啦，睇官聽唔聽佢嘅，佢舒服我哋冇用㗎，佢頂我哋嘅嘴冇用㗎。我係想話俾佢知，其實咧，我意見有啲唔一樣。佢一直喺度講佢攞錢出嚟，佢去道歉，其實唔啱㗎。其實唔應該係佢大包大攬。佢應該一定要講服佢個仔先，等佢個仔認識到錯誤，因為佢個仔而家18歲，出現咁嘅問題，其實問題都仲唔算大，係可以令佢個仔喺今次呢件事中接受教訓，知道係呢啲事情係幾嚴重，唔可以再犯，咁樣先有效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個仔會不斷犯錯，年紀越大就冇錯，佢有幾多錢賠俾佢？到時候如果搞咗大鑊嘢嘅時候，佢真係慣子如殺子。其實我好想同佢講，但係大家太激動啦，係咁鬧。係啊，我都唔夠膽練啊，因為咧今日係最後一晚。其實冇用㗎，你咁樣鬧佢有咩意思啫？佢自己根本都唔知道問題喺邊度。你冇聽佢咩？大包大攬，我有錢我幫我仔搞掂，我點。其實害死佢個仔咁樣搞法，以後越搞越大鑊，佢點搞得掂啊？佢而家落咗去冇辦法啦。唔夠膽練啊！如果佢真係性格好嘅，或者你等下練上嚟，或者你聽日練過上嚟啊！